講到現今嘅汽車潮流咧，唔使多講噶啦，一定係 SUV 大晒。每一間車廠咧都會有好多 SUV 看門口啦。但我近期發現咧，有一間車廠咧，唔知係咪中咗 SUV 嘅毒，非常之多嘅 SUV。我哋翻查過北美嘅市場啦、歐洲啦、日本啦、大陸啦，豐田咧原來總共有18款嘅 SUV 越野車型。而我哋今日介紹嘅咧就係豐田嘅最新推出嘅 SUV， 9月先喺日本面世，11月已經嚟咗香港嘅 Yaris Cross。嗱，咁交代下身世啦。Yaris Cross 咧，顧名思義咧，即係 Yaris 嘅 crossover SUV 版本啦。而香港嘅行貨 Yaris 咧，亦都未嚟，亦都唔知嚟唔嚟。咁至於佢嘅底盤係咩咧？同樣係 TNGA 嘅 GAB 底盤啦，好多車都共用㗎啦。咁相比起香港人最熟悉嘅 CX-L 咧，Yaris Cross 咧就短啲嘅。而相比起我哋上次試嘅 Race 咧，呢部車咧又長啲、闊啲又矮啲。總之咧，豐田嘅策略咧就係乜嘢 size、乜嘢車款、乜嘢形狀都有。總之你中意 SUV 嘅話咧，你衝入去豐田嘅網頁咧，包你走唔甩。我第一眼咧見到 Yaris Cross 咧都係圖片啦，我又覺得怪怪地嘅。但係今次咧見到實物咧，你又不得不佩服咧，豐田咧近排設計 SUV 咧真係有一手嘅。呢架車咧個最大嘅賣點咧，我相信係個車頭嘅設計啦。咁阿煎咧就形容話佢係囧樣，咁我唔知咩叫囧樣啦。咁我覺得咧呢個車頭咧係幾獨特嘅。相比起 Race 咧就好似一部迷你嘅 RAV4 啦，而 Yaris Cross 咧你又點睇咧都唔覺得佢似任何一部車。而你獨立去睇呢份車頭咧，其實咧你 cut 出嚟咧，你放落一個跑車度咧，其實都 work 嘅。為咗咧令個觀感 sporty 啲啦，戶外形象強啲啦，好多時候咧而家啲 SUV 咧都有呢個 two tone 嘅 colour 啦，由頭到尾嘅防刮黑邊啦，咁 Yaris Cross 咧都唔例外。但係咧，我覺得咧佢幾有心思嘅。你例如睇側邊呢條咧，佢又唔係一條過嘅，佢係由窄去到闊，咁有啲線條啦，再加埋呢個章啦，睇落去就型啲啦。咁我哋今日測試呢部咧已經係頂級嘅2Z版，用嘅咧就係18寸鈴大㗎啦嘛。但係咧，因為佢輪拱咧，呢個輪拱位咧實在太大太闊咧，裝條18寸鈴落去咧，哇，好似好細咁。佢應該好似配20寸鈴先啱 size 咁。車尾咧，我幾欣賞嘅 ，sporty 有隻高字式嘅尾翼啦，尾燈咧就係一體式，咁非常之立體嘅。近年咧，豐田做車尾咧讚嘅。咁講到咧 Yaris Cross 嘅尾箱咧，咁始終咧佢係小型 SUV 啦，你唔可以苛求太大嘅容量啦。咁正常嘅容量咧就係390公升啦。咁你中意嘅話咧，可以 optional 加呢個電尾冚同埋腳踢嘅車門啦。咁我哋今日示範呢個車冇嘅，但係我覺得幾欣賞嘅地方咧，就係佢呢個層板咧，分成上下兩層之餘咧，仲有左右兩邊嘅喎。咁始終咧 Yaris Cross 咧都係針對啲年輕人，即係好似我呢啲咁嘅市場啦。所以咧，佢嘅尾箱除咗擺到嘢之外咧，廠方亦都好強調佢嘅靈活性啦。咁佢嘅後座咧當然可以反接啦，就採用呢個424嘅反接系統啦，即係話你可以做到好多唔同嘅變化啦，方便你擺單車啊、擺 wakeboard 啊、露營用品啊，咁所有嘢咧都綽綽有餘嘅。而咧呢個車咧亦都有一個特別嘅配備，不過我哋今日呢個車咧就冇裝到，就係一個緊急嘅電源系統啦。咁係AC 100W 1000火嘅插蘇啦。咁你可以插到一啲咩裝置咧？簡單嘅電腦啊，一啲戶外嘅燈啊、音響系統啊，咁呢個車咧就可以變成一個大尿袋。咁講完個車尾啦，咁我哋向前發展講車廂嘅後座啦。咁 Yaris Cross 咧，咁平車咧就設備就唔多噶啦。天窗冇，冷氣出風口冇，門壁咧有杯架，而咧你反低咗呢個中央手枕咧都有個杯架，就叫最佳嘅設備啦。至於呢架車咧個空間如何咧，咁得我一個人試咧就唔準嘅。咁你哋最想睇邊個試啊？
煎啊嘛，煎！嚟！你睇下我哋幾有心啊！成日都知你哋中意睇3個人試坐。喂，招仔上埋嚟，所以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啊，知唔知啊？like 埋我哋 Facebook 啊！冇錯啦。咁我講少少啦，呢架車嘅軸距咧得2.6米鬆啲啦。咁其實咧，喂你唔好亂咁，腳位咧就緊緊熟啦。咁頭頂咧就 OK 喎，阿招仔1.8米都唔頂頭啊，頂唔頂啊？唔頂，係咯，唔頂頭喎。1.8米有冇啊？我2米都未頂頭啦。咁你咁樣講，我就你有鬼2米，你唔好成日呃啲讀者，佢冇我咁高嘅。頂頭，我頂晒頭，我而家仲要側晒。咁真係咧，唔係話太過闊落，坐3個人，咁坐2個人咧就好啲嘅。不過咧，我想問下招哥有樣嘢咧，就係即係我咧就對呢個高級版嘅啡色皮襯呢個布嘅凳咧，我就有少少覺得好似老土咗少少。你作為後生仔，你覺得呢個色調你覺得點咧？其實我覺得係可以接受嘅某程度上，但係咧，如果你再想 sell 一啲後生少少，你想再 sporty 啲咧，我覺得佢係有少少牽強嘅，可能會比較成熟咗少少。咁原來高級版咧就係啡色皮冇得揀，你單歸咧就可以變成黑色皮。又上到步啦，去到前座啦，咁駕駛席呢度咧，咁呢啲咁嘅 grade 嘅車咧就唔會有啲好豪華嘅用料噶啦，膠啦，但係幸好咧中間咧都有個 touch mon 啦，儀表板咧係半 digital 嘅，咁我坐緊呢張凳咧亦都係電動嘅，而且咧佢個按鈕咧同普通車咧唔同嘅，不過咧操作起上嚟嘅時咧，你好明顯都聽到咧，哇都幾大聲，不過可能係未抹油啦，太新啦，咁咧設備上邊咧又唔係話太過豐富嘅，不過都有啲特別嘅地方啦，有唔同嘅 drive mode 啦，有 auto hold 啦，有電子手掣啦。咁而呢粒電子手掣嘅掣咧，非常之細，可能係全世界最細。咁佢仲有啲咩咧？日本水貨咧，通常都係 option 齊啲嘅。有啲盲點嘅輔助啦，切線嘅輔助啦，防撞嘅預警啦，我哋高級版咧，今日咧仲有埋呢個 head up 嘅 display 啦，暖燈啦，咁好得意嘅地方咧就係咧，佢個泊車 cam 咧有360之外咧，佢仲有好多唔同嘅角度，而咧當你前方有障礙物嘅時候咧，佢畫面咧會清楚顯示俾你聽咧，係邊個角落頭咧靠近物體，咁會好清楚話俾你聽。咁其他車咧就冇嘅，其他車係 BB 聲，佢話俾你聽 left corner、right corner 咁樣，仲要講英文喎，唔係講日文喎，幾搞笑。儲物空間咧其實係都有咯，前邊可以擺電話啦，有 USB 啦，咁中間咧亦都有個好大嘅杯架同一個叫雜物櫃嘅地方啦。咁你就係發覺咧，所有嘅雜物櫃咧都係冇乜遮掩嘅，啲嘢全部係外露嘅。咁我諗呢個都係廠方刻意，咁年青人就好不拘小節，好率性嘅，咁啲嘢中意亂咁擺嘅。咁呢個車咧啱晒啦。喂，試車先。試車之前，我有個問題想問一問。咩咧？點解係大昌叫我哋試豐田嘅車嘅咧？咁啊啱啦！呢個時間咧，容許我哋賣一賣廣告先。誒，又話賣廣告嘅，點解個畫面仲唔走嘅？因為賣廣告咧，都係我哋賣嘅。咁咧，好多人啦都擔心水貨車好多蠱惑，好冇保障。咁近年咧，動作多嘅大昌行咧，就針對呢個市場作出正面嘅回應。最緊要熱車迷最開心咧，就係佢哋會全力發展進口車嘅業務啊！即係簡單啲講，好多香港代理冇引入嘅車款將會出現。據講，包括 Looks 嘅 ePower 啦，同埋好多 JDM 嘅 K Car。非常吸引。除咗新車之外咧，大昌行咧亦都有同時咧喺海外引入一啲易手嘅車款翻嚟。所有引入嘅易手車款咧，有完善嘅評分啦、里數啦同車身嘅狀況記錄，即係俗稱嘅分字。但係好多車行都有㗎啦。件事並唔係咁簡單。大昌行只會引入4分以上嘅車，即係咩啊？
正型啦、低咪啦，同埋狀態好嘅車啦。再加上咧，每部車嚟到香港之後咧，都會由專業嘅技師作出110項嘅檢查，確保嗰部車咧要通過大昌行嘅優質認證。咁對於車主嚟講就雙重保障啦。不過咧，好多人咧都擔心買水貨車，萬一有咩事，好似冇乜保障。哦，唔使擔心，大昌行會為佢哋所賣嘅平衡進口車提供呢個保養同埋呢個售後服務嘅。以呢部 Yaris Cross 為例啦，有俗稱1+2嘅保用服務啦，咁加上佢哋嘅全新網站同埋呢個陳列室，為車主帶來一個新嘅體驗。哇，聽落咁好似放心好多喎。試得車未咧？可以啦，賣完廣告啦，拜拜。廣告啊賣完啦，係時候真係試車啦。嗱，講翻 Yaris Cross 嘅 engine 配搭啊，都幾新穎嘅。依台咧就係一台1.5公升啦，3個缸啦三哥，自然吸氣啦嘅 engine 啦，120匹加唔使講咁多，淨係聽到感覺成件事好破格啊14.8 kgm 扭力啦，用呢個 Direct Shift 嘅 CVT 無段變速啦。軚盤係冇撥片嘅，但係就可以用呢個減波，棍波撥過去右手邊作加減波嘅。係。咁咧，一於睇下個樣咁得意嘅 Yaris Cross 究竟性能又得唔得啦？呢架車因為輕啦，咁我又輕啦，你又輕啦，咁起步咧，有幾輕咧？就睇下先。唔立落嘅起步係點啊？查到個車重啦，查到1140嘅正車重啦，正車重。咁啊真係輕嘅，所以咧呢個咁嘅馬力咁嘅配搭咧，令到呢架車嘅起步都尚算係精神嘅。不過咧，精神奕奕。行順咗之後咧，咁你要發覺咧，呢架車咧嗰個官能刺激咧都幾強。係。強喺邊啊？你聽下呢啲聲。其實咧，係啊，佢嗰個油門反應咧，好似駁咗落個海灘度咁。即係你一俾油咧，就佢會佢有力嘅，少少動態嘅 ，OK。唔夠力係事實嚟嘅，咁但係問題咧，我覺得佢有一樣嘢咧，唔係我想矯正你，佢唔係唔夠力，佢只係唔好力啫。有咩分別咧？好大分別㗎。唔夠力係點咧？好肚餓同埋唔夠飽係兩樣嘢嚟嘅，大家認同嘅喺下邊留言啦，順便 subscribe 埋我哋。但我發現佢有樣優勝嘅地方咧，就彌補咗佢力水唔夠嘅不足嘅，就係其實佢咩不足咧？佢幾輕巧靈活嘅，係佢 distract 咗嗰種唔夠力嘅。即係如果譬如你有冇試過一啲唔夠力嘅車係又鈍又重嘅？係咁咧，去到真係實際嘅駕駛感咧，學你話齋啦，呢架車咧 sell 輕巧靈活嘅，咁轉向上邊啊、操作上邊啊，所有嘢咧簡單兩個字形容咗㗎啦，輕鬆，係冇壓力，對個轉向係冇乜感覺嘅。呢啲車咧，坦白講，你亦都唔會要佢有啲咩性能。可以劈到啲咩彎，可以喺幾多公里之下保持穩定，唔得嘅。但係佢俾到你嘅就係輕鬆咯 ，easy driving 咯。你有冇試過 power mode 啊？好似好少少喎。哇！啲海浪聽到，但係起碼嗰件事嗰個唔夠飽多啲咯，飽翻少少咯。都係嘅。問我佢懸掛都 OK。佢懸掛咪係好典型嘅頭麥花臣尾拖順邊，典型嘅車仔佈局啦。咁佢要抗傾嘅，所以咧佢要做到條避震咧，相對地咧嗰個反應咧比較硬朗嘅。咁佢會有好直接嘅 feedback 傳入車廂，但係佢絕對唔係蹬，佢唔係喺度搖，但係你會感覺到條路嘅路況咯。咁都係呢啲車仔嘅特色啦。入門車嚟講算係幾好咯。算係幾好咯，但係佢真係好細部，好靈活咯。咁啊，樣又睇咗啦，車又試埋啦，都係嗰個問題，值唔值得買咧？據聞咧，佢哋今次都幾認真，一次過
Yaris Cross 咧有4個版本。係真係俾你訂車嗰只添，好似代理咁做啊！係啊，有代理都冇咁多。咁啊有我哋而家今日試嗰個頂級版啦，咁頂級版當然啲 option 就齊全啲啦，即係拎就大啲啦咁啦。咁有一個平啲嘅 G 版啦，咁再有咧混能版，咁混能版咧咁2set 版嘅混能版咧就貴車價5萬，咁以呢部咧就31萬有找，純電油版2set 頂級版31萬就有找，入門咧就29萬9，即係平1萬係啦。入門版嘅 G 聽完呢個售價咧，咁大家都要明白水貨點解佢嘅身份，佢係一架水貨。咁水貨嘅車嘅車價咧，就係一定比行貨貴好多嘅。鐵一般嘅事實嚟㗎啦。咁亦都係啦，呢架車亦都冇行貨添啦。係。咁買呢啲車咧，其實就唔係講價錢㗎啦，因為你買水貨車就係基於自己行有咯，即係講完啦，即係你唔係通街都係咯，愛唔愛咯？係啊，唔可以用理性去衡量，用理性衡量就一定唔會買㗎啦。咁同埋即係佢又採取訂車，咁有好多 option 你又可以加，就唔係好似平時啲水貨車咁硬食。同埋呢架車咧有好鬼多顏色揀。係啊，如果 two tone 嚟講，two tone 都係 option 嚟嘅，咁啊有7隻顏色 two tone 嚟講，一定揀 two tone 咯。two tone，即係我自己覺得會有人有興趣嘅，因為即係你話30萬，雖然佢貴過豐田啲行貨車，咁但係即係30萬又唔係話即係 SUV 嘅界別嚟講，佢又唔係話好貴，都真係唔係平。都係講佢都係佢係水貨車咯，佢樣得意啊嘛，得意係啊，個樣正啊嘛佢，係多人望嘅，真係多人望嘅，啲人起碼望都唔知係咩嚟，咁呢份就係買水貨車嘅優越感咯，係嘅，大家不妨考慮下啦。好啦，拜拜。